嗱，呢個我係出場，即係等於呢度啦。呢個出場係就喺呢度，跟住去左邊，轉一個彎。唔係，即係好老實，就算你排到點都唔係重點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唔係，即係阿Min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哋都知㗎啦。快速咁樣出嚟嘅話咧，你嗰兩隻你。 控制唔到啊！如果你唔落醒嘅話，如果你咁樣行嘅話啦，你一隻一隻出嚟就冇問題嘅。但你呢度咁樣出嚟，仲要唔落醒嘅話咧，可能佢咯，好難啊！我同唔係嗱，唔係啊，我係八啦，八係邊？唔係四係你咩？五係同咯，唔係就係你兩個，兩個一齊行。好大鑊！參加呢個比賽，最想同大家講嘅係，即係雖然呢個係一個比賽，人會有勝負欲係好正常嘅，咁但係。 唔好睇得咁重，即系唔好一认真还认真，唔好过分执着赢或者输呢样嘢，咁大家都会舒服啲啦。我希望佢哋大家都继续好好享受呢个比赛。虽然好似系好行嘅一句说话，但系我觉得真系享受嘅过程系最重要，有多啲时间陪伴自己嘅狗狗，咁一个非常难得嘅机会，希望佢哋真系 enjoy。 由我第一下知道我要做呢个节目嘅时候，其实我都系觉得呢个系一个回忆，系一个俾主人同埋狗狗去经历嘅一场大冒险。坑个坑，整亲啊！系啊系啊，喺翻前一个坑度跑紧，佢过到个水，太矮，上面下边呢度太矮。喂，薯饼。 乜你临到总决赛之前先嚟玩破相啊？虽然话男人嘅疤痕系人生嘅徽章啫，不过你唔好拣呢个 moment 先得噶，快啲处理好个伤口先啦！我穿唔穿青蛙？你哋几个短毛组，毛就冇乜得剪噶啦，不如做翻个深层护理，促进新陈代谢，去下啲死皮。 皮膚健康啲咯，望落去都靚仔靚女啲啦！哇，做完 SPA 成身滑捋捋，仲香噴噴啊！ 因為如果你係都要成條做晒個顏色咧，咁跟住阿Min如果係一路生翻出嚟，會唔會屈啊？慢慢褪咗，會唔會好似褪翻白色咁樣？係啊，呢度飛，我幫我都襯到，即係似白衣咁出嚟。係，咁出出嚟嘅效果就會係好，白如咯，真係。係啊，都係嘅，因為佢好散，唔係就散。係啊。 咁當然我嚟得參加，我梗係想贏啦！我都有好勝心噶嘛。雖然我哋同另外七個參賽者係同一條起跑線，但我覺得 Gary 絕對唔會輸俾佢哋嘅。有信心先係冠軍。佢哋成日都話友誼第一啊嘛，比賽第二。我而家講友誼第二，比賽第一。好朋友都冇情講啊！ 由啱啱入嚟。 比賽嘅時候，我哋真係好冇信心嘅，但係越參加越耐咧，我就燃起咗我嘅真性心啦。我同布布係一定會贏，冠軍係我哋兩個。定定台慶功啦，媽媽！做明星唔係咁易嘅，好辛苦噶，要付出好多血同淚嘅，知唔知啊？你付出血，我付出淚啦，俾曬呢個節目啦，我哋有啊，有一齊睇。誒，過嚟啊！阿Jimmy過去。係。 喺拍攝期間，咁我爸爸走咗，發生呢件事之後，我會更加想同佢行埋落去，因為呢個係送俾佢阿爺嘅禮物。因為阿爺走之前都係話，我哋努力啲，其實名次對我嚟講唔緊要，我哋好多嘢要完成佢嘅期望。參加到最後，佢好 enjoy 嘅時候，咁就爺爺就會收到嘅。我諗Gucci應該係好浮誇。 可能係啲 waffle 邊，好似小丑造型咯，我覺得係啦，因為有型嗰啲佢成日都有型啊，或者係 cool， 我諗今次佢會係啲有趣啲嘢，我相信係。嚟到最後八強啦，我就想同大家講，記住狗仔又好，主人又好，記住要 keep 好自己嘅身形同埋心情。
因為兩樣都好重要嘅。到最後 final 嘅時候咧，你哋要發光發亮。呢個係重點。一全部金城武，呢個重點係全變成金城武先。另外有一樣嘢就係，好啦，去完嗰個位，我都希望大家真係去到講感受嘅時候，可以你哋盡力要去撇，即係 show off 或者係去同一啲經歷嘅嘢 ，OK 噶，去翻一種即係去諗翻起呢段期間啊、當初啊或者個中間嘅經歷，盡講體會就係盡講俾我哋聽，好唔好？因為你哋係第一屆，八位都係元祖嚟噶啦，啊，大家做得好好，好。就咁，玩盡佢好冇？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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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